好啦，紅頭嘅有搞到咁樣啦。呢個紅頭興搞啦，搞到咁樣啦。一火手出，哎呀，哎呀佢吞人咗冇啦仆街啦你哦，好似北北地啊，又好似好好地喎。喺後邊咯。喺後邊。係啊，喺後邊撥佢一下。哎呀，用個膠爪撥佢龜殼。會略略得啊？頭底。啊！略略得不如試下。哎呀，唔係好得，升龍橋，有啲擔心。我咗聲，大家聽唔聽到？我聽到啊。出啦！我大前咗少少。哎呀，隻蛋唔生性棘住咗啊！下邊。唔係啊，你從後撥個龜殼睇下得唔得？係啦，整啲，係啦。走唔切，拉隻蛋過嚟。點啊？頭低。頭咯。點啊？頭低。你扯翻個頭。頭低呢嚟啊！好似掌握唔到啦，我又。哦。用無敵爪、單爪拖大，好似得啦，係差少少。而家做頭地表演啦，睇下頭地得唔得啦？如果頭地唔得，我哋今次就呢個任務就失敗咗啦。哦，坐翻個原位啊！坐原位啊！你跟我走啦！頭先明明大好機會。兩隻蛋唔生性。咩啊？睇下估唔估到條頸咯。夾翻個龜殼過嚟先。頭先夾龜殼。唔得。繼續咁拉。喂！原來你想夾蛋啊？好啦，而家我哋又轉戰飛龍，有機會搲少少。得啦。